喺第10個災難裏邊死咗之後，佢終於同意俾以色列人離開埃及啦。但當以色列人就快去到紅海嗰陣，法老突然間改變主意，帶晒啲士兵去追佢哋。以色列人見到法老啲戰車衝到過嚟，好驚好驚啊！但神叫摩西向住紅海舉高佢嘅木杖，摩西一舉起支木杖，神就吹起好大嘅風，個海分開咗啦。海中心出現咗一條乾嘅路，啲以色列人就咁穿過紅海啦。海水企咗喺左右兩邊，好似兩埲牆咁，以色列人就好安全咁過晒去對面岸啦。法老同佢啲戰車追到以色列人入海中心，神就叫摩西伸開隻手，紅海就合翻埋啦。法老啲士兵就喺紅海嗰度浸死晒啦。神帶咗佢嘅百姓穿過啲冇人嘅荒山野嶺，為佢哋預備晒食物同埋水。佢哋喺西乃山紮營，神叫摩西去山頂度見佢。摩西爬上西乃山山頂，嗰度周圍都係火同埋煙霧。神落咗嚟見摩西，神俾咗2塊石板俾摩西，上邊刻咗10誡，寫住10件事：唔可以拜其他神，唔可以整偶像，要尊敬神嘅名字，要遵守安息日。要孝敬父母，唔可以殺人，要對自己嘅丈夫或者係太太忠心，唔可以偷嘢，唔可以講大話，唔可以貪愛或者妒忌人哋嘅嘢。咁啲人就知道點樣聽神話啦。